喂，hello，Hello，你點啊？誒，幾好啊！今日因為我今日係星期日啦，咁而家係星期日嘅夜晚，咁所以我今個 weekend 誒都留咗喺屋企，冇乜特別做嘢。但係就同埋天氣，因為天氣好差，係咁落雨，跟住就好潮濕，跟住又唔想出去。但我今日就同咗啲 friend 去包餃子咯，哦，你包咗咩餡？包咗 pork cabbage。嗯，咯。哦，擺薑，我未試過擺薑喎。佢話因為我哋睇到個 recipe，佢話餃子提鮮係擺薑好重要嘅，哦，係啊，哦，跟住我哋就4個女仔一齊喺度包餃子，都好正幾得意。喎！你啊，即係你喺香港嘅時候有冇話，即係都係同屋企人包餃子多？冇啊，哦，我包餃子其實係因為咧，我睇下可唔可以擺到張相俾你哋睇下我哋今日嘅成果。我包餃子其實我係喺我打工嗰陣時咧，我喺一間中國餐館度打工，咁我係做 waitress 啦。咁但係因為餐館唔係成日都會有人入嚟噶嘛。咁我哋 downtime，譬如做完個 lunch，1點之後到1點到3點呢段時間咧，都係好空閒嘅。咁咧，我哋就會被佢派去側邊坐喺張台仔度咧，就要去包佢哋叫 pot stickers，即係鍋貼咯。咁我記得我嗰陣時就係起碼差唔多每一次都要包2、3盤咁樣噶。跟住就一隻一隻一隻咁樣包好，跟住就擺喺個 tray 度攞入去雪凍佢咁樣咯。跟住就到晚市啊，好多人 order 嘅時候，佢哋就會攞翻出嚟煎，跟住烚完再煎，咁就會好香、好脆、好味。咁呢個就係我喺嗰陣時學點樣包，跟住就得咗呢門手藝啦。咁佢係已經俾晒啲餡同埋啲皮俾你，跟住之後你哋係就咁直接將兩樣嘢夾埋一齊㗎。係啊係啊，喺餐你唔係，館嗰陣時係即係因為佢後邊備貨嗰啲係咪叫 sous chef 啊？佢哋嗯，見到可能佢哋嘅貨存好低啦，跟住佢哋就會已經 pack 定一兜擺咗喺個雪櫃度。咁我哋得閒見到入去就會攞個兜 mixer 出嚟，跟住就哦，自己口包包包咁樣。幾好幾好。跟住就同啲 auntie 喺度吹水啊，跟住又記得嗰陣時我打工嗰間中餐館嗰個老闆嘅媽媽，成日都會走出嚟喺度 check 我哋啲餃子包成點，跟住喺度碎碎念我哋咯。啊，呢個包得太大，呢個又包得太細，啊，呢個又包得唔靚咁樣咧。咁你可以俾我哋睇。我已經好耐冇包，但係誒我身邊嗰幾個 friend 都話我包得好好，跟住我就教佢哋點樣包咯。跟住我就變咗嗰個老老闆娘，嗰個老婆婆。我哋屋企都有包開餃子，但係我就哦，係啊，係會同屋企人包咯，就係每年逢我都唔知係幾時嘅時候，就會聚埋一齊就會包餃子咯。我哋淨係會包一種味咯，係咩味？係豬肉韭菜，跟住會有蝦米、冬菇，跟住之後係我唔知有冇薑啦，但係總之就係一定會有嗰幾種材料，跟住就每次都係嗰種係啊嗰種味咯。喂，我想問咧，因為我哋今日整嗰個餡嘅時候咧，去到最尾我哋整完出嚟啦，係唔係好黏噶？我想問你哋係點樣整到佢好黏黏稠稠咁樣噶？可能係擺水啊，擺堆冬菇水。我哋就係咁加麻油咯，但係加完之後又覺得好似唔係好啱喎。因為我見到啲人咧整肉餅啊，佢哋係加水咯，咁就會將嗰個肉餅整得好綿咯。你知唔知係啊，我係咪加咗 cabbage 嘅？我哋加 嗯 cabbage 之前咧，仲用鹽去揦嗰啲 cabbage，擠晒啲哦，水出嚟咯。所以我哋就成兜嘢係變得好乾冇水咯。嘅。
係啊，but at the end 都 OK 好食嘅，即係冇要求咁高咯，一定冇餐廳嗰啲咁正噶啦。幾好 But 幾好幾 it's 好。quite fun。咁你呢個 weekend 仲有冇，即係除咗包餃子之外，仲有冇咩節目？嗯，都有嘅。今個 weekend 其實我都做咗好多嘢啊。我發現其實有幾樣嘢發生咗啦，就係我發現咗我自己好瀨氣咁樣，唔記得交稅啦。我係交咗稅，但係咧，我係透過一個公司去幫我交，但係我最近去 check 翻嗰間公司嘅時候咧，嗰間公司原來冇幫我交到咯。咁即係我上一年本身要交嘅時間已經遲咗一年啦，然後我發現冇交到嘅時候，我要再自己去交過啦。咁呢樣嘢係第一件事啦，跟住第二件事咧就係我終於解決咗，我都拖咗一段時間嘅一個問題，就係我鼓起勇氣同我嘅男朋友去去去講一啲我哋之間關係嘅一啲困難啦。咁誒，我點樣去鼓起勇氣去做呢件事咧？其實係要好多謝一個，可唔可以叫一個人咧？我要好多謝 ChatGPT。因為咧，我最近成日都會有好多疑問啦，咁我就會揾 ChatGPT 幫手咯。係咪我講過噶？我哋唔係冇講過，唔該 sponsor 我哋。唔該 sponsor 我哋，我哋要呢個金嗰啲叫做咩啊？金主爸爸係啊，跟住我就問佢係咪應該即係如果我有問題或者有困難啦，係咪應該攞出嚟講咧？咁佢就好 encourage 咗去真係攤出嚟講啦。咁我亦都自己整理好自己思緒之後咧，咁我就鼓起勇氣同我男朋友講呢件事啦。咁好彩大家都好成熟咁樣去傾啦，然後最後問題都係得以解決嘅。嗯，非常好，非常好。嗯，我平時用 ChatGPT 最多咧，就係問呢個呢一樣食物已經喺個雪櫃度幾多日啦，我而家仲可唔可以食？咁10次咧，有8次咧，佢都話你唔好食，你抌咗佢咯。跟住我就話吓，我唔想嘥嘢喎。佢話我知道你唔想嘥嘢，但係你個身體比較重要，你唔好食到肚屙咁樣。跟住我就唉，你又講得好啱，跟住我就會抌咗佢。喂，不過講起過期呢樣嘢咧，我我都想傾下，就係我自己，因為我自己最近咧去去咗我男朋友屋企啦。咁因為佢係一個比較不修邊幅嘅人啦，唔係好在意佢身邊嘅家務事嘅。咁我嗯咧就比較多管閒事啦，咁我就會幫佢執嘢。咁我就發現咗佢好多雪櫃裏邊過期嘅汁汁醬醬，同埋佢調味櫃裏邊嘅所有嗰啲即係乾粉類嗰啲，譬如係herbs 啊，即係一啱啱嗰啲 herbs 係乾嘅。然後全過晒期啦，跟住雪櫃裏邊嘅汁醬又過期啦，係過咗成年有多，而家係2026啊嘛，佢啲汁嗯醬係2022年啦，咁然後咧佢又有一堆蛋白粉，咁嗰啲蛋白粉嗰啲 supplement 咧，全部都係粉狀嘅，即係一罐罐喺個嗯膠罐裏邊啦，嗯嗰啲係過晒期嘅喎，咁我就同佢問佢，我話其實你有冇諗過將佢哋處理咗佢咧？咁佢就係覺得吓，其實呢一啲嘢係 supplement 嚟噶嘛，同埋佢係粉狀，咁佢哋有冇受潮？咁佢就覺得 it's not that big of a deal 嗯 to，即係佢覺得唔會對佢嘅身體有影響。咁但嗯係我咧就係一個好注重過期嘅人啦，咁我覺得 within 半年係可以接受嘅，同埋 if 嗯 it's in the fridge it's fine，right？嗯但係你嗰啲譬如herbs 嗰啲啊，其實佢哋都冇味噶啦，即係過咗期佢都走味噶啦。嗯 that's why 人哋先會有個 expiration date。嗯咁我想問下你，你係會點睇過期呢件事啊？
好似咧，佢即係都係 ChatGPT 教我嘅。佢就話有 best before date 同埋 expiry day 啊嘛。咁 best before date 好似就係一個參考，即係最好喺呢一個時限之前食咗，咁就係保存佢最好嘅，即係佢最好嘅味道。但係如果 expiry day 嘅話，就真係一定係過咗期咯，你就唔可以用咯。咁咁你咧？講翻你嗱，我自己就抌咗佢咯。我真係都真係花咗，我諗我由上年諗大概8月度，跟住之後喺度諗緊，哇！我真係要執一執我啲 cupboard 入邊一啲嘢。我覺得我唔可以有咁多雜物去去佔據我屋企嘅範圍之餘，都有佔據咗我個腦嘅某一啲容量咯。因為唔係㗎，真係唔係講笑。我會有陣時會諗住佢哋咯，即係我會諗住，哇！我未用，即係我知道佢過咗期，但係我又唔肯抌，跟住我不斷喺度諗住佢嘅時候，我就覺得我好嘥我自己嘅 energy。咁我最近真係抌咗，我諗我真係清咗好多嘢之後，我就覺得好似真係舒服咗咯，個人。即係呢個可能我唔知啦，係我覺得係我自己覺得係需要做嘅嘢咯。嗯，係啦。會㗎，會舒服咗個認同啊。但係咧，我想問嗯嗯。你啱講嘅位係，即係一過一日你就過期啦，唔係你就抌㗎啦。嗯，又唔會話過一日，我通常可能真係發現嘅時候，可能已經過咗幾個月㗎啦。哦，咁你就毫不猶豫你就抌㗎啦，係嘛？我冇乜猶豫就抌。我之前可能過幾個月咧，我就會有少少猶豫嘅，但係咧，我而家過咗幾個月之後，就覺得哇，唔得啦！我真係可能人大咗咧，係對自己嘅身體係會比較愛惜自己嘅身體啦。我之前可能真係會食咗佢，我就諗住，哎，快啲食咗佢，我冇事㗎，我夠硬淨。但係我而家就會覺得，哎呀，唔好咁樣辛苦自己。即係其實你嗰陣時你慳，可能就係慳咗幾蚊。但係你真係你唔會係咯，你唔可以咁樣去傷害你自己身體，我就會抌咗佢咯。但係你會唔嗯，會心痛㗎？都會心痛啦，但係又會再買翻咯，但係又唔會用㗎咯，即係即係好似你買嘅時候就係諗住啊，我屋企冇沙律醬啊，我要買沙律醬，但我就係呢個 urge 咯，我就會諗住啊，用或者抌咗沙律醬，屋企就冇沙律醬啦。咁我如果突然間要用沙律醬，咁點算咧？咁我就會去買沙律醬。咁我而家就唔會俾自己咁樣做。OK。係，我之前就會咯，我就覺得我會之前會買好多一啲，我覺得我自己喺個未來呢一兩個月會用嘅嘢，但係嗰陣時就係我覺得咯，但係我最後真係冇用到，係啊，可能冇共鳴嘅，有冇共鳴嘅冇共鳴，講開又講咧，我想問你而家雪櫃嘅狀態係全部塞滿晒啊，定係其實係有少少空位㗎？有空位㗎，係有幾多空位啊？個比率係？誒、有，我去睇一睇我個雪櫃話俾你知，唔係啊，因為點解我咪咁問咧？你係咪要而家去睇啊咪睇完話俾你知。？OK。Eva 而家去走咗，真係去睇雪櫃。我哋點解我會咁樣問佢咧？係因為我之前聽過一個說法咧，就係話其實人咧，我哋人有陣時咧，如果 especially 我哋自己搬咗出嚟住啦，其實我哋係會，你可以從呢一個人嘅儲存或者呢個雪櫃囤積嘅嘢，可以睇得出呢個人識唔識去生活，同埋先有冇安全感啊？即係其實嗯，我哋雪櫃或者我哋買落嘅嘢咧，係代表我哋個人有幾匱乏咯。咁好啦，而家 Eva 翻嚟，我哋想問下你個雪櫃係擺咗幾多嘢咧我好驚喎而家。我諗我個雪櫃係有1/3。？OK OK。Entry 有㗎，有好多嘢㗎，但係就係即係都仲可以擺嘢咯，都係我諗可能有1/4剩咁樣。OK OK。咁大家，我 leave 呢一個 judgment 係俾大家。你唔講個結果㗎？我咪就係睇下你識唔識點樣去調理自己嘅生活，同埋你有冇安全感咯。即係如果你咁即係越
越多嘢嘅話，就證明係你越冇安全感咯。因為你大部分嘅嘢其實你冇喺可以完成或者食得晒之前，其實佢已經係 spoil 咗。咁即係證明 you need more than you own more than you need。嗯，right？呢一啲嘢全部都係為咗你帶俾更多安全感嘅嚟嘅嗯，啫喎。You don't really need them。所以咧，因為我而家大部分時間都喺屋企啦，跟住我想講，我呢兩個禮拜咧，我係完全唔需要買餸啦，即係除咗薑啊、蒜頭、洋葱呢啲側邊嗰啲嘢咧，我係清緊雪櫃咯，係清緊我個 pantry 啦，清緊我個冰箱啦，跟住我係完全乜都唔需要買咯。反而知其實我哋 more than often we store a lot of things that we thought we 嗯，need, but 嗯we had too much. ，more than enough，yeah。Yeah, 嗯 more than enough. 嗯嗯嗯，咁樣你啱先咪講翻你男朋友，即係你幫佢睇啦，係咪？咁樣你最後佢話佢冇所謂，咁樣就完咗啦件事，係咪啊？誒，唔係嘅，件事係 OK，for example protein powder 嗰啲啦，咁佢如果我喺度嗰啲日子咧，因為我哋係 long distance 啦，咁我喺嗯度嘅日子咧，我會每朝早都會幫佢沖誒蛋白粉嘅，即係我嗯會幫佢沖，佢係中意用好多好多粉 mix 埋一齊，咁就嗯兌500毫升，咁就當早嗯餐噶啦。咁佢每一日淨係會食嗰一個同埋一餐嘅啫。咁但係其實我唔喺度嘅日子係可能一半一半咯。咁我唔喺嗯度嘅日子咧，佢就好少會去自己做呢件事。死啦，唔知講唔講得添，因為佢都有好多過期嘅嘢啦。咁但係佢又好 insist 話唔緊要啦，我慢慢食，我有一日會食完嘅。咁我嘅 approach 就係佢可能有5罐已經過咗期嘅嘢啦。咁我就借咗張紙，大大隻貼咗 expire 2021 expire 2022咁樣，咁我就貼咗喺嗰個罐嗰個前面咧，即係 visually see 幾時 expire，咁我就擺嗯翻喺個 pantry，跟住我就沖俾佢飲嗰陣時咧，其實佢有80成係冇過期嘅嗰一堆要飲嗰一堆嘢，咁但係有1成咧，又有2成佢就話唔緊要啦，你倒埋落去啦，即係死唔去嘅咁樣嘅意思啦。咁但係我覺得係冇幫助，咁我嘅做法就係我會劈一羹，然後抌一羹咁樣咯。But 唔好 he's 俾 still 佢發現 drinking 啊！it. Yeah, he's still drinking it. 快啲去！我明啊，但係其實2022年真係4年前嘅喎，我諗可能我幾年前之前我都可能會都好似佢咁樣諗咯，但係我就已經過咗呢個階段，佢冇諗住係咯，即係我都覺得你自己飲同埋食落去嘅，對自己身體都有一定嘅影響。飲 Exactly. 過咗期，你都已經可能冇咁多效用，咁你不如唔好再壓住嗰個位，係咯。啱啊，Anyway。其實係完全，我覺得係完全冇用咯，只不過可能係有陣 flavour 咯，譬如朱古力味咁就有朱古力味，但係佢裏邊實質上營養上係咪真係仲有？Like I don't think so。嗯，係啊，死啦，我我買好衰啊，咩啊？你咩啊？你咪好衰？係我覺得但係我覺得如果係佢嘅嘢咧，我都會係可能真係問咗佢先咯。但係你冇抌噶嘛，你只不過係幫佢準備咗，跟住我係啦。但係你都係為佢扮着想咯。係啊扮我都飲咯，只不嗱，過我冇飲落肚，我你冇飲咯。落垃圾桶。Oh my god！你嘅出發點係好嘅，我覺得係啦。但係係咯，我覺得可能佢真係佢要自己去醒覺咯。唔係咁，佢可能佢都會不斷買，跟住之後又不斷儲低咗。但係我覺得咧，呢樣嘢係我都係要自己要學習嘅嘢咯。我都係覺得我擁有嘅嘢比我需要嘅嘢更加多。咁因為可能好簡單嚟講就係，其實我一個星期可能食唔晒咁多嘢，但係
我自己就會真係好想有多啲唔同種類嘅，但係就我而家就學得分配嗰啲食物嘅份量好啲咯，即係我就唔會將個雪櫃搞到咁滿，我就會係我嗰日我係偏向嗰一日出去買餸，就係買嗰一日想要食嘅嘢咯。嗯，同埋你哋兩個人啊嘛，like 其實你哋容易啲可以安排嗰日食咩，或者兩個人容易啲分咯，好似啊嘛。容易啲分，但係就唔係好適合，譬如話可能去 Costco 嗰啲就唔係好適合我哋兩個人嘅 household 咯。因為 Costco 買呢個太多嘢咧，就係咯，就係 that's why 就係一開始係因為我有一次第一次去 Costco，我朋友帶我去啦，我冇 membership 嘅，佢帶我去，因為我自己真係用，我唔會成日去，咁我去咧我就買咗好多嘢，我就覺得哇，呢個平時我買一兩嚿係同一樣價錢，咁我就買咗之後咧，但係我係用唔晒咯，咁我之後就有好多儲低咗過咗期嘅，我又唔肯抌嘅嘢，就係咁。我想講咧，你而家兩個人嘅 household 啊，去 Costco，你都用唔晒咧。我男朋友係好中意去 Costco，但係佢係一個人嘅 household 咯。That's why 佢囤積咗咁多嘢，係因為 like 我覺得 Costco 呢一個地方其實真係唔應該俾1至3個人嘅 household 入去買嘢或者，cause they're killing their own business, right? Like, and then you can return。即係我覺得，唉，我唔知啊，我覺得係有少少害人。除非你係同，譬如話我同你一齊去，跟住我哋係兩個唔同嘅 household，跟住之後我哋 share 咯。我有試過係咁樣嘅，我都有，係啦。又或者咧，有陣時我會諗住，哇，呢個好平，我可以買咁多件，跟住之後咧，我就會將一半咧就送俾我屋企人，或者送俾我男朋友屋企人。咁最後其實我都係俾咗差唔多一樣嘅錢，但係我就係都係少一樣嘢，即係都係咯，都係咁樣。我都係覺得 Costco 都係一年可能幾次就夠噶啦，唔需要太常去咯，係。呀，我覺得你啱啱講得好好，即係大家要開始醒覺，like 有啲身邊唔 serve 你嘅嘢，我覺得既然同埋而家係新年咧，like just let it go，right？嗯，我哋開始要醒覺，你要清雪櫃啊，你嘅 pantry 啊，你嘅 closet 啊，唔 suitable 而家嘅你嘅嘢就 let go 咯，唔好再留戀啊，過期嘅嘢千祈唔好留，知唔知啊？唔係我去你屋企將佢哋全部抌晒佢，可以整一集你去人哋屋企咁樣。家訪睇下你有咩要抌咁樣，我好中意抌嘢噶。喂，你覺唔覺咧？通常一個中意抌嘢嘅人咧，會配到一個唔中意抌嘢嘅人。你係咪咁噶？等我諗下先。我男朋友係冇咩所謂嘅，即係我抌佢啲嘢同埋唔抌佢啲嘢咧，佢可能都唔知嗰樣嘢係佢噶。因為咧成級咧我嘅嘢係佔咗好多咯，跟住之後有一次啦，佢就會同我講，佢話佢即係唔知點解，其實已經搬咗，即係一齊住一排啦。佢話點解個衣櫃嗰度有5格都係你嘅，但係我淨係得2格咁樣，即係3格咁樣。跟住我話因為我啲衫多啲咯。咁佢有冇係。咁多嘢先？佢冇咁多嘢，但係佢就會覺得，哇，點解你有成咁多成都係你嘅，跟住就係得我，就係得兩 20% 咁樣咯，啲位好搞笑，係啊。通常都係咁嘅，通常係正常嘅。同佢講話係咁噶，呢個 society，it's normal。just OK just OK OK，OK，好啦，我覺得我哋裏邊有好多 topic 都可以再傾多啲，即係譬如係嗯斷捨離嗰一 part 啦。我覺得呢個 if there's a chance we should talk more about it。But ，yep，anywho，今日就到呢度啦，我哋嘅閒聊，拜拜，早唞。做得